Hello， 大家好，I'm SR 貓頭鷹心理師。唔知咧，你對上一次 update 你嘅 CV 係幾時呢？你嘅 CV 係咪仲停留緊喺你對上一次揾工嗰時呢？係幾年前，定係10幾年前啊？你可能會話：我而家又唔係揾緊工，我使乜咁快 update 我嘅 CV 啫？如果你真係咁樣諗嘅話，咁你真係要聽落去啦，因為咧我就會解釋下點解你咁樣諗可能係錯啦。你嘅支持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第一個咧係點解你要定期去 update 你嘅 CV 嘅原因咧，就係其實咧你嘅經驗累積咧係比你想象中咧係更加快嘅。其實咧喺一段時間裏面啊，我哋可能已經做咗好多嘅嘢㗎啦。譬如可能已經完成咗幾個 projects 啦，又或者咧已經有一啲 achievement 啦，又或者學咗一啲新嘅 skills、新嘅 system 咁樣。如果你真係等到咧幾年之後揾工啦，先去 update 你嘅 CV 咧，可能咧有一啲重要嘅一啲projects 啊或者 achievement 咧，你就會唔記得放落去啦。又或者咧有啲嘅 details 咧，你亦都唔記得啦。咁呢個咧亦都解釋咗點解有啲人話去 interview 嘅時候，佢問我一個問題，我當時咧腦裡面係一片空白啦，或者咧我諗極都諗唔到一啲好嘅例子咧去回答佢嘅問題。呢個就係因為咧，我哋平時冇定期咁樣去review 啦，同埋 consolidate 我哋自己嘅經驗。而更加好嘅做法咧，其實就係 keep 一個叫 job log 嘅嘢。而呢個咧，我自己都係有做開㗎。咁就係咧，每月完成一啲嘅 project 啊，或者一啲嘅工作嘅時候咧，我就會寫低落嚟。我會寫低我做咗啲乜嘢啦，我當時用咗啲咩 skills， 我面對嘅係咩困難，我點樣解決，最後有啲咩 outcome 或者 achievements。更加重要嘅係我學咗啲乜嘢。當我儲咗呢啲嘅經驗咧，下次去 interview 嘅時候咧，人哋問我任何嘅問題，我都可以好快咁樣攞到一啲好嘅 example 咧，去回答佢嘅問題。咁亦都咧避免咗啦，對方問我任何嘅問題，我都用同一個例子去回答。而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其實呢個世界咧真係變得好快㗎，職場嘅要求咧亦都係。以前咧 HR 咧成日都會講 competence。但係今時今日咧，所有人都會講 capability， 就好似上年都冇乜人講 AI， 但係今日咧，所有人都喺度講緊 AI。你嘅 CV 係咪仲用緊一啲好舊嘅 terms 啦，或者一啲 language 咧？又會唔會喺你嘅 CV 裡面有啲嘅內容，其實今時今日已經唔再啱用嘅咧？雖然咧，你都可以喺你真係要揾工嘅時候，先再 update 你嘅 CV 去改咗呢啲嘢，但係你所花嘅時間同埋精力咧，就肯定會更加多啦。而第三樣嘢咧，就係你嘅 CV 其實係你嘅 professional brand， 人哋睇住你個 CV 就好似睇住你咁樣。如果你着得寒酸嘅話，對方對你嘅印象都會唔好啦。何況係你嘅 CV。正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就係你會唔會仲用緊一啲好舊嘅 template 咧？我見過有啲人仲寫翻自己嘅性別啦、年齡啦，甚至地址咁樣，呢啲嘅資訊完全都唔再需要㗎啦。如果 HR 見到，佢哋都會覺得唔見微之處，亦都係咧代表你個人咧係好 outdated 啦，唔夠與時並進。咁當然對你嘅印象就唔會好啦。其實定期咁樣去 update 你嘅 CV 咧，其實仲有一個好處㗎喎。唔講唔知，喺心理學嘅角度啦，當你去整理你自己嘅經驗嘅時候，譬如你會諗下，原來咧我都完成咗幾個 projects 嘅喎，我又學咗一啲新嘅 skills 啦，或者一啲新嘅 system， 又或者咧會覺得其實我都幾有能力嘅喎，我都做咗好多嘅 task。喺呢個過程之中其實你咧都會係 build up 咗你自己嘅 confidence 嘅。由於咧你唔係從零開始，你會覺得自己咧係好有準備嘅。所以咧，如果真係有新嘅機會嚟到嘅時候，你會更加 open 去接受佢哋，亦都代表你會更加容易咧係揾到更加好嘅工作㗎喎。所以話咧，定期咁樣 update 你嘅 CV 咧，真係好處多多㗎。咁最後咧，我就想講下，究竟我應該幾耐去 update 我嘅 CV 一次咧？咁我自己覺得咧，就大約半年至到1年咧，都係合適嘅時間。尤其是係做完 performance appraisal 咧，就更加係一個合適嘅時間去 update 你嘅 CV 啦。希望今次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我哋下次見啦，拜拜。